唐伯虎點秋香咧，呢個係喺傳統嚟講喺戲曲方面已經係一個好出色嘅一個民間故事嚟嘅。加上咧就當時嚟講揾到喺國內或者係外地咧都非常之有名嘅鞏俐小姐咧去合作。咁當時嚟講周星馳加鞏俐係非常之有大嘅影響力咁。當然啦，即係初出咗嚟之後，呢套戲喺內地嘅反應咧就唔係話太過理想。就雖然好賣錢啊，咁啊好多內地嘅朋友咧都唔係好高興咧，就係我哋去咁樣去用佢哋嘅一個叫做鞏俐啦。因為鞏俐係拍張藝謀嘅電影係比較係嚴肅啲嘅 drama 嘅。咁但係當阿鞏俐同阿周星馳去拍一個咁樣嘅無厘頭嘅古仔咧，即係其實嗰個反應咧喺內地嘅一啲比較正統啲嘅評論嚟講咧，就唔係咁欣賞。咁但係喺觀眾層面嚟講咧，佢哋就非常之接受，因為始終嗰個古仔係家傳戶曉啦。咁我自己其實都非常之中意《唐伯虎點秋香》。喺香港放嗰陣時就唔係3級嘅，咁但係我唔知道點解喺嗰個碟嗰度去有一個叫3級，可能啦嚇，即係其中有一段其實我自己睇翻咧都。即係我好後悔擺咗落去，就係阿叻陳百祥咧，同埋阿阮瓊丹咧有一段咧係有少少好似 SM 咁嘅感覺，即係阿阮瓊丹帶咗呢啲道具，咁跟住阿邊揾啲皮鞭打佢咁樣。我自己都好後悔，即係如果你要我再重新再去 edit 嘅話，我都會將呢一段係剪咗去咁。我係咁，但係喺當時嚟講，亦都唔係話特別去刻意去做呢樣嘢。太爽啦！咁同埋就話喺谷德超咧喺戲裏邊咧有一段嘅詩咧就其實同廣東話嘅粗口咧有少少係押韻，有少少諧音嘅。咁我唔知道可唔可能會係因為呢段詩同香港嘅一啲叫做粗口咧，個音比較接近啲，所以就將佢變咗做差3級。冚家產嚟齊種樹，一家墳頭嚟種樹。但係喺香港上映嗰陣時係唔係3級咯，係2B 咯嚇。一家墳頭嚟種樹，奴家澡盆雜配魚，魚飛過手入我肚，你老娘來親下廚。對對，本為消遣作樂，今日川堂兄居然對到嘔出幾十兩血，可謂空前絕後，小弟佩服佩服。